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翠利地產嘅 channel， 我係 Helly 啊。咁今日我哋嚟到中山坦洲呢度真係一個好神奇嘅地方啦。隔住一個路口就係珠海嘅市區啦。咁5分鐘可以去到珠海市區啦，而且佢去關口都只係15分鐘嘅時間喎。所以對於香港啊、澳門嘅朋友過關真係好方便噶，而且可以見到呢度嘅街市真係好繁華噶。住喺呢度早上落嚟食早餐真係五花八門啦，粥粉麵飯乜都齊啦，咩螺螄粉啊、腸粉啊，真係樣樣都齊啦。而且可以見到佢有啲手機店啊，同埋醫院啊、學校啊、藥店乜都齊晒嘅。咁我哋身後就係麥當勞啦，仲有商場啦，咩奶茶店啊，可以話應有盡有啦。咁佢呢邊嘅消費都好低噶，而且佢呢度嘅房價都好低。我哋今日睇兩個單位，一個係27個方嘅，佢嘅總價係29萬9，係精裝嚟嘅。咁另一個就係34個方嘅，佢嘅總價係35萬嘅。咁我哋今日就睇呢兩個單位，咁我帶你周邊轉一轉睇下呢度嘅環境啦。咁佢嘅單位就係上邊今日嘅項目叫富景公館啦。咁從呢度行過去都唔遠，都係幾分鐘嘅時間啦。而且佢周邊配套可以見到呢度就係新萬悅廣場啦。咁佢有廣場啦，有超市啦，而且佢仲有呢啲小食街啦，咩飲料啊，同埋佢呢邊你想辦大陸嘅銀行卡又好方便啦，而且叫外賣種類又多啦。咁佢呢邊藥店啦都有晒，全部都係，同埋早餐店啊、麵包店啊，你想要嘅、想食嘅都冚唪唥全部都有晒噶啦。而且你話出行啊，係你可以喺呢邊買台電雞啦，一台電雞就可以周圍兜勻晒。可以見到呢度都停緊好多電雞，基本上呢一邊係比較方便嘅，開電雞嘅話。而且佢仲有7蚊雞搭直達巴士可以去到關口岸嗰邊啦。所以返香港啊、澳門都係好方便嘅。咁我哋睇完周邊嘅環境就上去睇睇嗰兩個單位啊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嚟上到單位啦。呢個就係27個方嘅，睇下佢嘅戶型圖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嘅一個商品房嘅交標啦。佢係貼瓷磚啦，拆係乳膠漆嘅。咁嚟睇下佢嘅戶型啦。咁佢呢啲牆布都係冇嘅，睇起身係比較耐之前嘅裝修，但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就唔係咁樣嘅。OK。咁入門左手邊就係一個衛生間啦，咁佢嘅浴盤係外置式嘅，咁就比較方便啦，分開嚟嘅。然之後咁行入嚟就係我哋嘅公共開掛式開放式嘅衣櫃啦，咁可以放落一張1.5米嘅床。然之後呢邊就係一個休閒嘅區域啊，可以喺度瞓喺張梳化度睇電視啊咁樣，咁亦都可以感受到佢嘅採光啊、光線都係唔錯嘅，而且佢呢度做嘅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足夠一個人使用啦。洗切炒，咁呢邊就係一個露台啦，可以放落一個洗衣機，而且可以望下呢度嘅景觀佢可以直接望到下邊成個街市。佢雖然靠近馬路，但係可以感受到佢唔係咁嘈，因為佢都仲係隔咗有少少嘅距離啦。OK， 咁呢一個就係27個方嘅，咁佢嘅總價就係29萬9，就係我哋頭先一開始講到嘅單位啦。咁另一個單位就係34個方嘅，咁我哋而家過去睇睇，其實都好近噶。咁我哋邊行邊講咯，可以睇到佢嘅走廊就係咁樣嘅，好多人都入住咗噶啦。咁呢邊其實係分4部 lift 嘅，係分高層同埋中層嘅。咁過到嚟呢邊就係34個方嘅，睇下佢嘅戶型圖同埋佢嘅交標。
3到4個方嘅總價咧，佢就係35萬。咁其實佢價格咧，我覺得都仲可以落少少嘅。入到嚟咧，同樣係比頭先嗰個大啲啦。咁門口咧，同我哋做咗一個比較窄少少嘅鞋櫃啦，但係一個人用咧就夠晒噶啦。咁右手邊咧依然係一個分離式嘅浴室啦。OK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。休息區其實可以放落一張梳化，但係呢個位置咧其實做成一個衣櫃更好啲。佢仲可以放落一張1.8米嘅床喎。咁佢對住咧就可以放電視機啦。咁可以攤喺張床度睇電視啦。呢個空間咧佢嘅作用會大好多，而且咧。佢呢一個區域咧係可以放張食台啊、辦公一齊用嘅。咁呢個開放式嘅廚房咧，佢光線亦都係好猛嘅。咁29樓咧係高層啦，咁單位嘅樓層咧可以任你揀，佢嘅價錢都係一樣，亦都可以望到佢比較繁榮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中山嘅坦洲啦，中山坦洲佢去珠海嘅市區。都只係5分鐘嘅路程，因為就隔咗一個路口，而且3公里範圍內可以去到山姆超市啦。咁2公里範圍內有醫院啦、學校呢啲商業鋪頭完全係齊嘅。樓下咧就係商業街啊咁樣嘅。咁呢邊如果我哋唔住咧，亦都可以出租啦。咁亦都可以話係你想搞一啲小副業啊，比如話我哋頭先入門嘅時候見到嘅。一啲美甲啊咁樣嘅，佢可以出租俾人，亦都可以自己自己搞啦。可以見到呢一邊咧係乜都有可能嘅，而且佢嘅價錢咧都唔低嘅，因為呢一邊咧既好租啦，佢嘅人氣又夠旺啦。呢一個地帶咧，你容易租得出去，但係你嘅總價又夠低，所以你話去對比啲100幾萬嘅近關口嘅樓盤啊，你話你要轉手啊，可能等佢你又驚佢跌價，呢度完全唔需要擔心個，總價都係30萬頂籠啦。OK，咁呢2個單位你中意邊個呢？如果你對呢2個單位有興趣，或者對我嘅視頻覺得 OK 嘅話，可以幫我點個 like，點個訂閱。可以右上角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。咁今期嘅視頻咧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Helly，我哋下期再見。